Hello U 仔，喂，瞓着咗係咪啊？嗯，太悶啦！你想分享嘅嘢係乜嘢啊？唔係啦，太好瞓啦係嘛？咩嘅？個個都話水咗姐姐嗰啲直唔係啦，播就係瞓覺嘅。唔係啦，都係攰得滯啫。好，咁嗯，啊，我而家交支咪俾你，請你分享。哦，呢個故事咧係發生喺我讀書時候啦，即係讀讀高中時候啦。咁樣，嗰個地方以前咧係日本嘅屠宰場，係日本嘅屠宰場，即係殺人嘅地方。屠係啊，OK。嗯。咁樣記得嗰陣時就我哋因為有體育堂嘛，咁樣有一次就有一個同學突然間暈咗，嗯咁樣佢暈咗嗰陣時咧，佢係面個面咧有多少扭曲嘅咯，即係講佢係好似見到啲見到啲唔想見到嘅嘢而產生恐慌咁嘅樣。嗯但係當佢醒翻嗰陣時咧，佢就同我哋講，嗯佢見到應該嗰陣時係朝頭早，大概係7、8點咁嘅樣。嗯咁樣咧，佢就見到佢有一個日本武士正響度處決嗰啲我哋唔好話處決啊，只講佢斬，佢係濫殺咁樣斬嗰啲人咯。我哋因為嗰陣時佢睇唔到係佢個樣係點樣，係淨知道佢睇到個背影係嗯一個日本武士，係專門斬殺嗰啲人嘅。嗯，濫殺無辜嘅。嗯，係。咁樣然之後，佢突然間俾人稱起咗，嗯睇未稱起嗰陣時咧，因為佢邊皮又亦都係有同佢遭人處決噶嘛。嗯咁樣佢就聽到後邊有一個人同佢講，嗯就算我死開，生生世世我都唔會放過你。嗯，點解呢？點解唔係點解會同佢講呢？我嘅意思係，我都唔知。嗯，好，咁嗰陣時就佢突然間醒咗啦。嗯佢聽到呢句説話之後嘛，佢咪嗯俾人稱好似稱去嗰個地方嗰度處決咯。嗯咁樣佢忽然間就咁樣驚醒咗喎。故事之後咧，佢因為佢有翻去問佢屋企人啦，原來當時係佢，因為嗰陣時舊時係大概係古時候佢哋生活好艱苦嘛，佢係為咗要生存咧，同埋嗯，屋企人咧，所以被逼投靠日本人幫佢做嘢。哦，咁樣然之後，因為嗰陣時係日本人去霸佔個地方嘛。嗯霸佔一個地方，咁樣然之後佢就本來咧得過嗰樣嘢，佢就揾一個人去達到目的啦。咁樣正當佢成功咗之後，佢梗係去處決晒中灣人嘅，咁樣包括埋佢嘅曾祖父都一齊處決。嗯但係嗰個人聽到嗰個人講，似佢聽到 A 人講嘢嗰陣時，係佢睇唔到佢樣嘅，就咁樣驚醒咗，然之後冇血護士啦。哦，我明你意思啦。咁即係其實呢，嗰個地方呢，就係曾經係日軍嘅一個刑場嚟嘅。咁然之後，你嗰個朋友呢，就喺嗰度呢，就係類似失常咁樣樣。佢就聽到有人就係講話，我生生世世都要你，都一定係詛咒你咁嗰一啲，係咪啊？生生世世都要類詛咒你似咁咯，。但係原因呢，就係因為類似。以前佢嗰個就可能就係日軍喺嗰度屠宰，即係喺度殺人作為刑場嘅時候，嗰啲嘅一啲被殺嘅人嘅一啲對日軍嘅一啲嘅詛咒都唔定。咁但係我就唔係好理解佢爺爺嗰度嗰一段到底係咩事呢？就係因為佢爺爺係有同日軍幫手做過嘢，所以就係可能血脈上面有少少嘅關聯，因此就係應淨係得佢先至聽到，會唔會係咁應該啊？係咯，應該係咯。哦，原來係咁，係嗯啦，因為咧，我哋來自馬來西亞嘅 U 仔咧，佢係要將
馬來西亞嘅話啦，然之後又要再將佢翻譯成為中文啦，跟住之後呢，因為我哋講嘢方面呢，嗰個雖然我哋大家都係講粵語，但係就有少少唔同嘅，咁所以呢，佢都要係需要經過思考呢先至可以講出嚟。喂，我哋多謝 U 仔今次嘅分享喎。好啦，拜拜。OK，拜。